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啊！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支嘢啦，我覺得大家應該都有見過啦，而家差唔多周街都係啦，嗰啲咖啡店啊，嗰啲餐館都會用呢啲啦，你入嗰啲人哋嘅嗰啲做生意嘅地方，佢哋都會有一支咁嘅嘢嚟消毒啦。好，呢個叫做Nano Spray Machine 啦，基本上佢就係噴嗰啲將嗰啲 spray 啊出嚟嘅水啊，入邊呢啲水咧，你又用嗰啲disinfectant 係嗰啲消毒嘅嗰啲水咯，就攞嚟消毒咯。而家 Covid 都咩嘛，而家都唔係完全冇 Covid 都仲有 case 嘅，所以就小心啲好咯。所以我就買一個嚟將每次出去翻嚟啊都消下毒咯。好，廢話少講啦，就開箱俾大家睇啦。所以基本上佢嘅盒就簡簡單單冇嘢嘅啦，就係呢啲咁樣講我都冇讀啊。Nano Automation Long Range Efforts Automation Site Adjustment Powered by Battery。好，就開啦。所以我就其實我基本上其實我已經開咗出嚟，因為我睇佢有冇電。因為冇電嘅話，陣間我示範嗰時候，就將開箱錄片嗰時候就冇電，就示範俾大家睇。我等佢 charge 係。好，個箱就唔重要，我掟喺邊先。說明書咯，簡簡單單咯，唔使睇咯。我覺得佢都係得幾個拔燈嘅啫咯。好，我就佢嚟嗰時候咧就有因為我一齊訂佢嘅品刀，佢就有嚟一支咁嘅嘢。佢呢個就係嗰個 disinfectant， 就係一種 tablet 嚟嘅。你放落個水，佢溶開嗰時候，即係 dissolve 咗時候喺個水入邊，佢就變個水就變成嗰種消毒水咗啦。好，我未試過啦，我就睇下點樣，我就試。好，攞出嚟先，我講咁多先。就佢就冇乜嘢特別咯，就係槍影。原本佢顏色冇得揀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藍色，我中意紫色啊，或者青色啊，或者橙色都得嘅，係偏偏要俾我藍色。我覺得佢係就係藍色唔係幾好賣，因為顏色佢係俾你得嘛，佢就冇得俾你揀嘛，佢就求其咁樣攞一隻俾你，所以我覺得佢剩翻藍色，所以佢冇得咩。冇得揀，佢就俾我藍色啦。所以佢嘅掣咧就呢度俾大家睇下，復一下先啦。好啦，佢其實有呢個就係 charge 咯 ，low high 咯，應該係將噴多啲或者噴少啲咯。呢個 charge 如果叉電嗰時候佢就會變紅色咯。尋日我已經 charge 滿咗啦，變紅色啦。所以我就去裝水先啦。所以佢嘅呢個點講啊？佢呢個口啊〜呢個口就有啲細，我唔知個 tablet 入唔入到去添啊。不過我裝先試水先啦，嗬。好啦，我就裝住少少先啦，嗬。好，我就放入去呢個，就鎖穩佢，就小心咁樣驚倒出嚟。所以佢嘅開嘅拔針就呢粒啦，撳住粒，伏嘅數目先。撳住粒唔放就得咗啦。好，我就示範下先啦。但係我驚噴到我嘅電腦，所以我要擺好佢嘅就係咁樣啦。佢就有噴嗰啲，我唔知大家 capture 到冇？佢係有噴嗰啲水出嚟噶啦。所以你撳多一次佢就大，撳一次佢閂。你再呢個就係細嘅，呢個大嘅就係咁樣啦。佢就噴好多嗰啲水花咁樣嘢出嚟啦。好，閂咗佢先，唔係淨係噴壞，噴晒。佢都幾嘈下，佢有嗰啲唔知咩聲啊，佢嗰個 compressor 或者咩聲，或者嗰個叫咩咗我唔記得，個蛇嗰隻叫咩咗我唔記得，所以佢就幾嘈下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幾平嘅，我買係差唔多包埋呢個嘢係33蚊馬幣啫，真係幾平嘅，因為之前嗰時候一出嗰時候，哇成100蚊啊，因為嗰時候Covid 又幾嚴重，好多人都買嘛，辣股嘛，將好搶住要啊。缺貨啊，所以佢哋賣到好貴咯。而家30蚊啫，33蚊包埋嗰隻嘢啊！如果你有買嗰隻另外嗰隻呢個 KX 唔係叫 K6X， 呢個係叫 K6X。如果大家愛嗰隻要嗰隻，另外一個叫 K5 嗰個都得嘅，兩個我覺得都係大同小異。不過我覺得呢個靚啲，所以我又揀呢個啦。好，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開箱頻道嘅話，就記得訂閱，俾個 like 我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，下次見。